人生的路充滿回憶，相遇的人難以忘記，有緣的人用心珍惜。走着走着就到端午節了，送上我真誠嘅祝福，祝你祝我祝我們平安一生，健康一世，快樂一輩子，願一切美好都不期而遇，端午節安康。我係 Wing 嘅，大家好。歡迎訂閱 YouTube 阿 Wing 頻道，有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我會盡量拍多啲好嘅片，俾我建設性嘅留言，撳埋個鐘仔，選擇全選，收看全部廣告，給我一個讚，多謝大家。喂，大家唔好走住啊，記得訂閱阿 Wing 頻道啊，多謝大家支持。